係咪嫌裝唔夠，連男生宿舍都要唱埋啊？我就特登嚟向你解釋㗎。唔使解釋啦，呢個人就係咁嘅，將自己快樂建咗喺人哋嘅痛苦身上。唉，你信唔信都好啦。我見你咁慘啊，所以想補償翻啲嘢俾你喎。多謝晒啦，唔要啊！真係唔要？我費事睬你啦！喂，我幫你約咗周麗敏出嚟喎，你唔去嘅話，咁 cancel 啦。唔係啊，表姐翻嚟啊，我冇意㗎，表姐啊，我冇心。點啊？係咪我嘅快樂建咗喺你痛苦身上啊？唔係，你等我陣啊！表姐，咩嚟㗎？連話劇飛幫你買埋啦，聽日晏晝3點鐘喺大會堂嗰度等佢啦。真嘅？哇！今次俾人唱到衰都抵啦！再叫咩名啊？《殉情記》啊！耶！今次發達啦！得㗎，表姐，一定唔會。多謝晒，唔該晒，你真係好人啊！多謝，唔該晒啊！睇咗我過嚟啊！阿葉太啊，嗱，你架車就喺度啦，攞去揸走。唔使驗屍咁驗啦，我哋警方已經睇得好清楚，唔通你望兩眼就有線索？華叔，人哋喺街市執到嘢都望多兩眼啦，而家攞翻架車喎，唔通揾下線索都有罪？架車案發現場直接拖翻嚟嘅，半滴油都冇少過。咁當時架車有冇咩損壞過啊？揩花少車頭咯。咁仲有冇發現咩人嘅指模啊？咪淨係得葉子雄同韓潔如嘅指模咯。唔通真係冇第二個人嘅？有，啱發現咗一隻。葉太啊，你嚟攞翻架車啫，唔使帶埋啲無謂人嚟啊，阻住晒做嘢。哦，我今日要去泰國旅行，佢哋車完我去機場之後，就有揸架車翻去。去泰國散心啊？係。咁你坐緊機咯？你啊，你揸人架車小心啲啊，知唔知啊？放心啦，我揸車係地過台炸彈嘅。Esther 行啦。再見。再見。你做咩啊？傷風鼻塞得唔得？保重喎，因住變肺炎啊！拜拜。今次真係唔該晒你哋。Esther， 咩事啊？對唔住啊，我真係冇用，到而家仲查唔出紅叔嘅死因。傻啦，呢啲係警方職責嚟嘅，邊度關你事啫？但係其實我就係想得個明白㗎咋，無論指控係自殺或者係俾人殺死，結果都係一樣，佢都唔會再翻嚟我身邊。咁你泰國玩得開心啲？坐緊機啦 ，Esther。我會。係啊，我正話出門嗰陣時望嗰陣，記得閂埋窗。麻煩你同我拍架車，我閂埋啲窗。冇問題。唔該晒。拜拜。拜拜。喂，走啦，傻咗企喺度做咩啫？有冇搞錯啊？機場嚟呢度點會塞車塞成大半個鐘頭㗎？睇開啲啦，呢叫浮名嘅代價啊嘛。唉，真係。真啊，呢封信啊。咦？關告票嚟㗎喎，唔知幾時嘅咧？抽嚟睇好喎，我驚 Esther 喺泰國嗰度趕唔切翻嚟啊，到時過一期罰款就唔好㗎啦。好嘢喎，叻仔，跟咗唔嚟係醒目咗喎。你睇個日期。張告票係8今晚發出嘅喎，而且
且佢哋喺夜晚11點俾人影快相嘅喎，但係葉子雄同韓潔如嘅死亡時間係夜晚9點啊！乜死人都會揸快車嘅咧？唔通佢哋俾人搞錯死亡日期？一娜，如果食咗嗰啲藥咧，幾耐食？嗰種係劇毒嚟㗎，都係入咗人體3至5分鐘之後咧，個血管就會開始硬化啦，跟住全身就會抽筋、窒息而死㗎啦。成個過程唔超過20分鐘啊！咁即係話，如果一個人喺9點前服毒，佢冇可能捱得到11點㗎。啱啊！咁我哋即刻要趕去機場話俾 Esther 知啊！不如講一次啦。唔趕就點知咧？嚟啦！升大意，我冇睇油缸。油缸？你諗下，一個想死嘅人，會唔會喺死之前專登去溝唔溝油先？啊，係喎。唔該你，我想 check 一個叫做胡雪文嘅搭客，佢係搭晏晝2點鐘班機去泰國。咪住先，你講嗰位搭客係唔喺呢班機上邊喎？咁佢喺邊啊？等我 check 下先啊！佢搭嘅係1點45分去菲律賓嘅航機。冇理由喎，佢明明而家唔得閒問你我㗎啦，去揾華叔先啦。點揸車㗎？點揸車㗎？華叔，你有冇聽過死人會揸車啊？照計就冇可能。佢嘅死亡時間係9點，佢架車就喺11點鐘俾警方影到快相。唯一一個解釋就係揸車係另有其人。嗰晚警方就喺呢度影快相，佢哋就喺呢個樹林，兩地之間嘅距離唔超過1公里。嗱，我哋而家嚟一個好大膽嘅假設，如果喺9點鐘左右，佢兩個俾人毒死，然後個兇手揸住佢哋嘅車，將佢兩個屍體再去一個好偏僻嘅地方揞住棄置。個兇手嗰陣時好急，所以揸車揸得好快，但係好衰唔衰喺11點嗰陣時，俾公路上面嘅速度探測器影到快相。咁跟住咧，佢覺得有一陣閃光，驚起上嚟，馬上將架車駛入去附近嘅山頭，然後索性將嗰兩條屍搬去前座，扮到好似殉情咁掩人耳目。分析得好好，但係呢啲全部都係你嘅推測，冇證據。冇證據，但係佢嘅死亡時間明明係我哋發現佢嗰陣，佢已經死咗2日。驗屍官話佢嘅死亡時間可能有2個鐘頭嘅誤差。換句説話講，佢亦都有可能喺11點鐘嗰陣死。唔啱，如果照你咁講咧，佢哋死亡時間只會推得更加遲，因為由架車停低到佢哋服下毒藥，直至佢哋死亡，至少25到30分鐘嘅時間，咁已經超過咗驗屍官嘅估計啦。咁都係差20、30分鐘啫。話疏，普通人嚟講咧，好可能覺得呢個20零分鐘唔係咩一回事，但係喺醫學上嘅判斷咧係好絕對嘅。既然判定咗係死亡時間係喺9點鐘嘅正負2個小時範圍之外咧，咁就冇可能再推遲多半個鐘頭。嗱，再講啊，一個將要自殺嘅人，使乜驚警方控告佢超速駕駛啫？呢個係個好大嘅疑點，或者可以證明佢兩個係俾人謀殺而唔係自殺。但係講嚟講去都係推測，點乜證據？其實你諗到咁多嘢已經好醒㗎啦，不過距離專業水平咧仲爭好遠。你以為做個好警察咁容易咩？華叔，你可以笑我一味靠估，但係我發現一個線索，足以證明我呢個推斷嘅。咩線索？就係個油缸。嗱，你冇話架車停喺度，一滴油都冇用過嘅。但係我頭先發現嗰缸油係滿嘅，即係話個死者去案發現場之前，一定係去入滿油嘅。嗱，你諗下啦，一個想死嘅人會唔會入滿缸油先至服毒自殺啊？可能佢想去遠啲啦。去遠啲嘅路程就更加冇可能用剩咁多油啦。所以我相信，如果警方喺嗰附近嘅油站 check 下嗰日嘅入油記錄，一定會發現更多線索。唔使你講啦，阿波已經做緊。我哋已經發散晒人去西區油站問下葉子雄架車幾時入過油，同埋有冇目擊者。死啦！約張文遲到添。